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2025年第一集嘅商業電台。咁咧，商業電台繼續為大家速播一啲新嘅工具資訊同開箱啦。咁啊，新一年啦，咁啊即將進入蛇年咧，我哋都有賀年送，就唔係金猴，就係有工具嘅環節嘅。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睇到最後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哋呢個節目咧，我哋呢個節目就會為大家定期咧帶嚟一啲工具速報啦，啲工具開箱嘅。有興趣咧就記得訂閱我哋，支持我哋啦。好啦，咁啊新年第一個環節咧係觀眾同我哋分享翻嚟嘅，一定要我哋同大家分享去講嘅。咁就關於咧佢上嚟買架撐咧，喺屋企做大掃除嘅時候咧，覺得好有用嘅嘢，一定要推廣俾多啲人知。咁到底係咩咧？咁就係咧，我哋有新翻咗呢一支咧多用途除膠劑，咁啊叫做 Dissolvit 嘅。咁啊，佢係澳洲嚟嘅產品啦。咁亦都叫橙水，我哋叫橙水，可以俾大家睇下。點解叫橙水咧？就因為除咗佢個蓋係橙色有隻橙喺度之外咧，就係佢做嘅時候咧，入邊真係加啲橙皮添嘅。咁你噴出嚟咧，亦都有啲天然嘅橙香，咁啊冇咁臭嘅。咁啊點樣用咧？咁啊好簡單，同好多除漬嘅嘢一樣啦。咁啊一噴一浸一鏟就得啦。咁啊變相咧，基本上你遇到嘅膠劑咧，一噴落去，等佢浸1分鐘，滲咗落去咧，你再揾鏟刀鏟落去咧就得啦。咁除咗一般嘅膠漬之外咧，你仲可以對付一啲衣物嘅油漬啊，一啲廚具嘅油漬啊，你車遇到一啲污糟嘅污漬啊等等咧，都可以用佢嚟做清潔嘅。咁所以點解佢係多用途？咁同埋咧，頭先我係咁講話，一噴一浸一鏟，咁就即係要鏟啦。咁各位觀眾咧，亦都有特別買到我哋嘅鏟刀去用嘅，因為你個膠紙貼咗喺度啊嘛，咁你揾嘢鏟咗佢噶嘛。咁一般咧，大家可能會經常買呢啲10零20蚊呢啲好弱雞嘅一啲咁樣嘅鏟刀啦。咁咧佢咧就唔同啦，佢就買咗我哋癲呢一支鏟刀。咁到底有咩唔同？有啲咩咁價值？有咩咁好用咧？佢特別要同大家講嘅。咁就係一攞出嚟咧，大家可以好睇到分別噶啦。打橫睇個橫切面，俾個 top shot 睇，你會見到咧，佢下邊咧做咗個人體工藝設計嘅。當你嗰把鏟刀咧推咗出嚟，要去做鏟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個手型咧係符合翻嗰個鏟嗰個角度用力個角度嘅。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佢呢個鎖咧係一格一格係比較好嘅，同埋佢左右撳實。咁你冇咁易驚喺個褲袋啊，喺個工具袋入邊咧，突然之間唔小心懟咗上嚟，咁啊戒到人嘅。咁呢個其二啦。第三咧就係個刀片啦，因為鏟刀啊嘛，咁個刀片咧就好緊要嘅。咁你如果好細睇咧，或者俾個 top show 睇咧，都未俾我睇到，就係我哋癲呢一款咧嗰個鏟刀咧個厚度咧係特別厚嘅。咁厚有啲咩好處咧？厚咧就係可以冇咁易爛啦，咁同埋一鏟咧可以鏟到落底嘅。咁佢厚得嚟咧，亦都 keep 得翻住嗰個鋒利程度嘅。嗱，有幾厚咧？我哋比較科學化，我哋攞把卡仔同大家計一計。嗱，咁我哋一般嘅鏟刀啦，喺呢度大概0.2322 mm 嘅啫。係啦，嗱，俾個 top shot 我睇下，0.223 mm 22 mm。好啦，我哋癲呢一把咧，褪開啲先。夾落去，係啊，你見到咧挨近0.6嘅，咁啊厚成2倍幾有多，咁所以咧你見到佢咧真係個刀片咧係有質素保證嘅。咁另外仲有啲咩好處咧？就係佢嗰個安全設計咧都諗咗好多嘢。除咗頭先講嗰啲咧，就係佢呢個鏟刀呢度咧，佢有個 lock 嘅，咁呢個 lock 嗰度咧，你只要撳落去，跟住你個刀片咧向呢一邊一鬆咧，你就可以拆出嚟啦。咁拆完出嚟咧，佢後邊咧有個位俾你收埋，就係嗰個人體工學設計嘅位咧，就收埋啲新嘅刀片。OK，咁你當你攞一塊新嘅刀片啦，咁你就按翻佢嗰個指示，佢有教你嘅 insert 就喺呢一邊，咁你向左直接裝翻上去，跟住再 lock 翻上去，咁就得噶啦。咁所以變相喺成個應用啦、安全啦、設計上面咧都非常之好嘅。咁你鏟嘅時候咧，可以一鏟落底咧，就唔使翻手做咁多嘢啦。咁啊，加埋呢支咧，同埋頭先都有講過啦，佢有澳洲做嘅，有埋澳洲一啲食品認證，咁啊比較安全。咁當然大家唔係叫佢噴到口嗰度啦，咁啊變相其實冇咁危險嘅啫。咁啊，大家新年咧大掃除咧，不妨參考我哋今次觀眾用嘅一個配搭，睇下有冇用啦。
好啦，咁啊，跟住再嚟咧，就同大家跟進翻咧，我哋喺上年年尾嗰集商業電台咧，同大家講過，我哋大丈夫咧做咗 3M 嘅個人安全解決方案嘅認可經銷商，咁啊有應承過大家啦，今年會陸續攞一啲新嘅產品啊，翻嚟同大家睇睇嘅。咁啊，第一炮咧，我哋攞咧就係攞咗一啲眼鏡翻嚟嘅。咁啊，點解會攞眼鏡呢啲新產品翻嚟咧？因為喺成個個人安全嘅系列入邊啦，一啲頭盔啊、安全帶啊、口罩呢啲咧都好 common，大家都會經常用得到噶啦。眼鏡咧可能係大家有留意得到，但係咧有機會比較忽視咗少用嘅嘢，又或者會覺得我哋以往比較容易買到嘅款，好似呢啲1611啊、1710嘅款式咧，冇咁靚仔啦。另外咧就冇咁舒適啦，鼻梁啊、眼鏡腳呢啲位會比較辛苦啦，又或者咧有霧氣嘅問題，因為香港可能夏天咧好熱啊，你出汗啊，咁有啲霧氣咧反而咧可能會有一個另類嘅危險喺度。咁所以咧，我哋今次攞翻嚟嘅新產品咧，就喺舒適、安全同埋型格方面咧，都有為大家貼心咁樣去諗過嘅。咁啊就係咩咧？就係呢度首先出場咧，就係呢個我哋叫 3M 叫做 Solus 系列嘅眼鏡嘅。咁呢個咧係一個叫做1000系列。咁啊1000系列啦，咁啊你見到有兩款，我哋先講啲基本嘅俾大家睇睇啦。咁呢款眼鏡咧一攞出嚟就靚仔好多噶啦，你見到戴上去成個賽車手咁靚仔噶啦。咁咧首先就係鼻梁呢個位啦，你會見到佢做咗一個舒適嘅鼻托、鼻梁位。咁你戴得耐咧，唔會怕個鼻呢度咧好辛苦啊、出汗啊、夾都好辛苦嘅。咁你見到個軟膠呢個位咧都係喐得。咁啊眼鏡腳呢個位都係，咁佢做咗啲軟墊嘅。你戴得耐咧都唔會話因為夾到有痕啊，夾得好痛苦。好啦，咁啊到鏡片啦，咁鏡片咧佢呢度咧就係防到99.9% 嘅紫外線嘅。咁香港咧特別夏天嘅時候咧，太陽光曬落去咧都唔怕好傷眼啦。第二樣嘢咧，佢就個防觸擊標準有呢個 EN166嘅，咁呢個國際標準咧都絕對係合乎一啲勞工處嘅要求啊等等，咁亦都非常安全，加上 3M 嘅信心保證啦。咁加上佢鏡片咧有呢個 3M Scotch Guard 嘅防霧塗層。咁啊，就算你有汗啊，有一啲熱氣咧，你亦都唔怕到佢有霧氣咧，令到你睇唔到嘢嘅。咁另外款式上面咧，佢仲有出一款咧，就 base on呢啲普通眼鏡腳嘅咧，出咗一款咧，可以換嗰個鏡腳變成呢一種咧，係扣呢個橡筋繩嘅。其實咧嗰個巧妙位咧，如果 top shot 咧就睇呢度，其實呢個位咧可以拆出嚟換咗佢嘅，咁同埋呢一款咧。係有呢個軟墊嘅，咁咧有軟墊有咩好咧？就係你戴咗上去之後咧，呢啲位咧冇咁易有啲沙石咧喺啲眼鏡罅位嗰度入到去啦。咁你再透過呢個帶咧索緊佢咧，你可以令到個保護咧更加全面、更加貼心嘅。當然你唔中意，你可以拆咗呢個帶變翻做呢啲一般嘅眼鏡腳都得嘅。咁啊視乎大家嘅需求、喜好、中意用邊款都得嘅。咁呢個就係1000系列。好啦，咁啊有得1000系列咧，就自然有2000系列啦。咁2000系列有啲咩唔同咧？首先咧，2000系列咧就有齊晒1000系列嘅所有好處。咁啊2000系列咧改動嘅位咧就係側邊啦，係一個可調校式嘅鏡腳款嚟嘅。咁呢個位咧嗱，見到全部都可以校，左右校唔同角度都得嘅。咁點解會有咁嘅設計咧？就因為就翻嘅用家啦，有機會有高低耳啊。又或者個鼻同個耳仔咧，未必好似一般人咁樣咁 balance 嘅，咁可以就翻用家自己舒服嘅感覺咧，去調校鏡腳嗰個位，等個眼鏡咧夾得實之餘咧又舒服。咁另外咧，佢又出咗兩款嘅，其實咧都係同頭先1000系列大同小異，就係一個係普通眼鏡框款啦，另一款咧就係一款我哋叫密封膠邊嘅款嘅。咁啊，大家都係視乎翻自己喜好啦，又或者一個地方多唔多沙塵去再決定用邊一款嘅。好啦，咁跟住同大家講咧，就大家喺網絡界可能會見到關於呢樣嘢就係電鑽大戰啦。咁啊，不管你睇 IG 啊、YouTube 啊、Facebook 啊、抖音啊、小紅書啊，只要所有 social media 平台嘅啲 short 或者 views 咧，你都會見到剪輯再剪輯嘅版本。咁到底係啲咩嚟咧？其實你追根究底咧，就一個美國嘅我哋都係工具嘅 KOL 咧，就拍咗一個電鑽大戰。其實佢唔係第一次做噶啦，今次咧佢就攞咗16款嘅電動工具牌子出嚟咧，就咁樣兩部機，跟住之後鎖埋一齊，跟住開機，咁睇到部佢機咧邊部散咗先，咁樣比較嘅。咁啊，為咗節省大家時間啦，大家速食嘅年代咧，最後4強啦，我講個答案俾大家聽，分別係德偉啦、Milwaukee 啦、Cobalt 啦同埋 Bosch 嘅。咁啊，當中 Cobalt 咧大家少聽啲，因為係一個美國牌子，比較賣歐美市場比較多，香港咧就應該好少見啦。咁啊，最後贏家咧，嗱，如果唔想聽咧，就撳兩下 skip 咗我啦。
咁咧就係 Milwaukee 嘅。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團隊或者好多朋友咧都有話：喂，大丈夫不如拍一段咧，可能都幾好玩、幾得意嘅。咁我哋必須承認咧，呢個喺視覺上咧真係好精彩嘅，因為小弟咧都幾乎睇晒，咁啊，因為真係幾有趣嘅。不過話，如果係我哋啲 channel，我哋真係想揀一把好嘅電鑽咧，呢啲影片咧，我哋只可能夠話有少少參考價值。咁啊，不能夠完全係我哋話我想買電鑽就睇完呢段片決定邊個贏就買邊個嘅，因為到底個比較係咪 Apple to Apple 啦，係咪同一個 level 嘅機啦 ，Hilti 嘅話到底我喺邊啊？點解冇我份啦？咁啊等等啦，同埋個測試亦都唔係我哋實質使用場景嘅比較嚟嘅。咁變相咧呢啲咁嘅比較咧，我覺得貨分係得嘅，咁啊實質去用咧就未必係咁好啦，因為咧我哋去睇一啲機啦，除咗睇佢呢啲咁嘅比賽之後，但到底就係我哋睇佢安唔安全啦。因為啲防扭手嘅設定咧，可能今次會令到佢一個比賽嘅表現失色一啲啦。佢係外形設計啱啱個人體工學啦，揸上手舒唔舒服啦，續航力嘅問題啦。咁啊，另外同埋除咗力大之外，我哋而家講緊電鑽電批咧，成日講精準嘅。咁精準可能講緊係細力少少，咁但係精準可能會比力大更加緊要嘅情況下咧，呢啲比賽又反唔反映得到咧，都係我哋考慮嘅情況之一。咁啊，所以我哋種種考慮咧，我哋就冇拍到呢啲咁樣嘅 video 嘅。咁啊，但係我哋都話有少少參考價值係咩咧？就係可以睇到個內衝擊啦。因為嗰把電鑽咁樣揈去咁樣冚咧，都唔爛咧，都睇得出個做工啊用料咧。邊部比較好？咁啊，當然喺實際情況下，你好少攞把電鑽電批咁樣掟法噶嘛。咁所以咧呢啲可以留翻新年，即係拜完年攞完利是冇嘢做咧，攞出嚟喺度睇下，或者了解多啲電鑽都得。咁但係你話我哋做選購電鑽嘅參考咧，就真係得少少啦。咁啊，因為要玩嘅好多嘢可以玩嘅，我哋見過有人攞磨機當爆旋陀螺咁玩都有添。咁啊，有好多嘅。咁啊，為咗流量咁啊，梗要做好多咧，就好似重複嘅嘢，我哋就未必會再拍啦。好，咁啊嚟緊出場咧就係呢一堆黑色金色系列啦。其實咧佢就叫 Kuroken。咁其實咧上年年底應該要同大家講嘅，因為咧喺上年其實都幾受歡迎嘅。咁啊今年咧相信25年咧佢都有一堆嘢咧，其實我哋收到風咧都嚟緊會出現嘅。咁所以趁呢個機會先介紹一下。咁咧呢個牌子叫頭先我講叫 Kuroken 啦，其實咧就係直譯嘅。因為咧，如果你睇翻，其實佢呢個日文嚟嘅。嗱，如果日文 Kuroken，其實咧呢個牌子嗰個直譯咧喺日文嚟講咧，其實譯翻做黑金。咁點解叫黑金咧？就係黑色同金色啊。咁啊，黑金咁即係咩咧？其實黑金咧佢係 stand for under 咧一個牌子，其實係富士戰下邊一個系列嘅一個子牌子啦。咁呢個富士戰咧，大家要熟悉或者了解工具一啲牌子咧，其實佢係一個好老牌子啦，日本做好多手工具嘅。咁呢一個系列咧就係佢近年新打嘅一個新系列。咁啊呢個新系列咁除咗黑色金色做工，你見個設計都簡約咗啊，包裝靚咗之外，有啲咩特別咧？唔係靚就得噶嘛，咁啊靚仔唔係大晒噶嘛，係咪？咁咧其實佢主打咧好多工具咧都係輕量、窄位、好用。咁啊輕量點解輕量咧？其實大家喺個鋪頭有好多朋友攞上手，知佢好輕噶啦。我頭先一拎上手嘅話，你都 feel 到好輕。咁你都見到佢做工咧，呢啲位譬如呢啲咁樣嘅扳手咧，呢啲位咧佢都挑空咗。咁啊挑空咗咧，俾個托出嚟啦。挑空咗咧，變相就一定係減輕咗嗰個重量啦。咁亦都方便大家攜帶啦，可以圈起佢咁樣拎啦。係啦。咁另外咧，佢亦都偷薄咗啲位啦。嗱，呢個已經薄啦，你個把手位薄啦。咁呢啲位咧，佢都做薄咗嘅。咁咧方便喺啲窄位嗰度用啦，咁同時個用料咧就冇偷工減料嘅，咁啊就算係做咗咁少結構下咧，佢用咧亦都唔會好容易斷啊，容易崩啊，容易剩嘅。咁你睇薄嘅，你睇呢把鯉魚鉗就特別明顯啦。呢把鯉魚鉗，大家見到呢個頭呢個位咧，係啦，係特別薄嘅，係啦。咁你又方便你哋去入啲攝嗰啲位，可能你有時特別整車啊、整架啲位咧，頂住咗咧，呢啲攝入去咧就真係一流啦。咁另外點解我話好用咧？就係其實佢喺設計呢一堆工具咧，我特別攞呢一堆款咧都係有瓦嘅。佢有瓦啲位咧，你會見到咧，佢呢啲角度咧，其實係特別設計咗嘅，同你一般嘅鯉魚鉗咧會有少少唔同。咁啊方便你用嗰陣咧，你去咬實嗰個六角螺絲嗰個咬位咧。係特別好嘅，係特別易咬或者易發力嘅，咁你就唔驚。嗱，我攞個手指當住螺絲，係啦，我當個手指當係螺絲咁樣夾，咁啊方便你發力或者喺一啲唔同嘅角度咧都咬得實嗰個螺絲嘅。咁變相咧就亦都非常之好用。咁同埋真係黑色同金色咧，
我哋成日話一工具咧，除咗好用之外咧，都要考慮啲款式靚唔靚仔。咁佢黑金嘅配搭咧，加埋呢啲簡約嘅設計、印刷包裝咧，其實真係個鋪頭咧就真係好 sharp 醒嘅。咁變相喺多方面都優勝嘅，加上又唔貴啦嘅情況下咧，真係好受歡迎。同埋有好多嘅產品咧，都係日本做嘅。你會見到咧，嗱呢度寫住，你睇唔睇到？睇清呢度 ，Make in Japan 嘅，係啦 ，Make in Japan 嘅。咁啊，當然啦，亦都有部分咧，其實係喺台灣做嘅。咁佢啲系列咧，因為台灣、日本做。咁你見到呢度都有寫啦，係啦，呢度都有寫 Make in Taiwan， 可能呢度有啲 close up。咁啊，變相其實即係都反映咗日本、台灣啲水準咧，都真係非常之高嘅。咁大家今年咧都可以密切留意下呢個黑金系列，即係富士戰旗下嘅系列有冇咩新嘅嘢出到嚟。咁或者新嘅時候咧，我哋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啦，咁啊，最後出場就係呢個啦，千呼萬喚始出來。哎呀，跌咗出嚟添，使唔使嚟過？好啦，咁啊，最後要出場就係呢個啦，千呼萬喚始出來。呢一把 Visual 嘅400ER3嘅甩甩電批，咁啊幾經辛苦咧，托上托咧，就終於俾我扳到2把翻嚟。咁有一把咧就俾我哋嘅一位尊貴客戶咧已經優先訂咗，我要俾佢啦。咁所以剩低呢把咧就開箱俾大家睇一睇，係啦。好啦，咁啊好簡單嘅個包裝拆咗出嚟咧，嗱先睇包裝講晒嘢先。嗱冇呃大家，60齒400轉1牛頓米扭力 USB Type C 插電。日本製造係啦，咁跟住咧佢個 Type C USB 線咧就送咗喺呢度，係啦，咁好啦，咁啊梗係要睇下把批本身啦。其實把批本身咧，有啲朋友都話好似我哋癲嗰把嘅個頭啦，大家對比下頭係咪好似咧？好似孖兄弟咁樣，係啦，係咪好似孖兄弟？係啦，咁佢一樣嘅，你見到佢咧，如果你要改嗰個嗱，上面俾你睇下孖兄弟嘅係咪好似咧？好啦，你要改個方向咧一樣嘅，就係掹嗱，呢把又係掹，呢把都係掹，就擠喺後邊，咁就係正反一樣，個設計好似嘅，係個頭嘅設計好似，就係正反咧就係前後嗰個正反啦。咁呢度咧個頭咧你掹咗出嚟咧，其實呢個係六角尾嘅，即係嗱你見呢個都係六角尾去3分啦。咁如果你有六角尾去2分嘅咧，即係癲友嗰個咧，你裝埋落去咧一樣用得，又或者你就咁裝啲六角尾嘅批嘴咧，係得嘅。嗱，不管你係短嘅、長嘅，係啊，唔啱撳到長嘅，一樣都係得嘅。不過咧呢一種兩頭嘅咧係唔得嘅，係啦，係唔得嘅，嗱兩邊都唔得嘅。咁所以一定係單頭，短長都係要單頭。係啦，咁呢個大家如果有幸買到就要記住啦。咁跟住咧，一般情況用咧，你可以當嗱啦，係咪？一般情況手動，電動咧就係呢度啦，撳掣，係啦，俾大家睇下，成啲電動牙刷咁樣嘅。係啦，不過我自己個人覺得咧，佢如果裝長嘅咧，就比較有少少偏俗嘅情況，係啊，大家可以睇下。嗱，我睇下點樣俾大家睇。嗱，我當俾個 top shot 睇咗先啦。哇，你見到 top shot，我唔使攞上次嗰張熒光筆嗰張紙咧，你都見到好發嘅。係啦，真係比較偏俗嘅，如果長嘅話。好啦，咁啊比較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如果你裝咗長批嘴咧，就偏俗嘅情況咧有少少犀利嘅。不過我自己即係調翻轉喺企翻佢嘅角度咧，就因為佢要幫你解決嘅嘢咧，就係一啲窄位有電動又比較性價比高嘅 USB 插電可以用嘅啦啦波電波咧，咁咧要犧牲下呢個偏俗嘅問題啦。因為你遇到咁窄，你都未必要裝到咁長，又或者你都要忍受嗰個偏俗嘅情況。真係好輕㗎，攞上手咧，攞上手都唔怕。300 gram 301嘅啫，掹埋嗰支批嘴有300 gram 嘅啫，係啦。如果掹嗱，依家301 gram 嘅啫，如果掹埋嗰支批嘴咧就300 gram 嘅啫，咁啊非常之輕身㗎。你見我頭先咁拋隻手接都唔痛嘅，咁啊帶起身你當手動用，電係輔助咧，我覺得就非常之好㗎啦。
咁啊，如果用就俾大家睇下咯。我哋當收呢啲機箱，當收呢口啦，係啦。咁啊擠落去，咁啊撳掣，係拆咗。好啦，你要裝，咁啊掹過嚟呢邊，呢邊就係裝，係啦，呢邊係裝。咁你當然用手扭都得嘅，係用手係得嘅。咁但係你想睇電啊嘛，大家中意電啊嘛，係啦。咁你最後埋尾嗰下，你咪攞手扭咯。你見佢有啦啦聲嘅，啦啦批喎，啦啦波啊。咁啊睇大家中唔中意都冇得賣嘅，因為我得一支嘅啫。咁點解冇得賣咧？因為我決定送啊。頭先片頭唔係點大家噶嘛，送嘅。可能只要大家答得出啊，喺2004年嘅英超賽事入邊啊，狼隊對曼聯嘅賽事入邊有邊位球員射入奠定性嘅一球，幫狼隊全取3分嘅咧？答案就係堅尼米納啦。好啦，熒光幕嘅3位觀眾羅鳳群、郭少強同埋黃偉成咧，可以得到呢個大丈夫送出嘅 Visual 400ER3電動啦啦波一支。咁因為咧，我哋覺得好有趣就係呢一支嘢咧，其實佢都係解決咗一啲新嘅需求，所以而出嚟嘅一啲輕便電動啦啦波咁嘅嘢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都發掘到咧喺生活上，不管你係咪做呢行，又或者家居上咧遇到好多困難，但係其實可能喺世界上仲未有一啲合適嘅工具幫手嘅。到底有啲咩情況係令你哋好困擾，需要一啲好啱用嘅工具咧？大家可以講下個情況出嚟。咁啊，講得出最有啟發性或者最有共鳴嘅咧，我哋就會揀出一位觀眾啊，送出呢支 Visual 嘅400ER3俾大家做賀年禮物嘅。咁啊，亦都要訂閱埋我哋啦！參加今次我哋呢個比賽嘅朋友一定要訂閱我哋 channel 先有資格獲獎嘅。咁啊，到底你會唔會成為下一位羅鳳群、黃偉成或者郭少強呢？就睇大家嘅答案啦。咁啊，首先喺度再預祝大家蛇來運轉，新年快樂，恭喜發財，天下無敵。咁我哋蛇年再見大家，新年快樂，拜拜，ciao。大丈夫位於觀塘雲富廣場嘅分店已經開咗啦，各款各樣嘅電動工具牌子、小型工具齊集喺呢度，歡迎大家任試任玩。有咩五金工具問題，歡迎大家上嚟7樓問下我哋㗎。好啦，我喺度咧要再次多謝一直以嚟嘅觀眾啦、顧客啦，你哋嘅支持同鼓勵咧，成就咗我哋大丈夫咧可以開到第一間分店。咁希望日後咧可以再同各位觀眾啊、顧客啊或者品牌一齊成長，我哋再做好工具呢一範。咁啊，期望喺觀塘店見到大家，多謝各位。大丈夫，大丈夫。